香港漫畫家邱福龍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鄭健和。玉皇朝嘅時候唔知咯，即係我知道佢係勾頭，係做勾頭嗰陣時我識。好耐之前啦，咁就係我未入行之前就已經知㗎啦。咁但係即係我喺抗視做，即係我個人比較少接觸其他人啊嘛。咁我去到好後期先至見到阿龍哥個真人嘅，好後期嘅變咗。近年啫嘛，差唔多。佢又好少節出席，我又好少出嚟，即係飯局啊極少。我同佢都喺呢行都好少出現。係啊，《達行者》嗰啲有睇，有揭㗎，梗係有啦。係啊，因為我聽到話好受歡迎，梗係要睇一睇佢係寫成點。殺到係喺個評書數嗰度咧翻滾咗好多年，因為佢殺到好似出咗三，好似連續出咗3年。跟住我記得佢嗰陣時係唔知賣幾多錢本，就評到書喎。跟住加咗價之後咧，佢就賣少咗啲，跟住又變翻嗰個數可以評到書，一路評到書一路評到尾嘅，係好過癮。正式睇阿龍哥嗰本書好耐嘅喎，即係之前我有睇，但係就唔係成追嘅，即係零零星星咁睇嘅。咁但係即係睇晒就係龍神咯。哦，精裝嗰個。係。哦，係。我話因為嗰陣時阿和仔，我亦記得啊，我都同和仔講過，我話個風格有一似阿 Sir，即係馬榮成，我就講咗個批評嘅，我話應該係唔好咁近阿 Sir 嘅。佢因為佢開頭話好精細嘅，我印象，因為我記得係鄭健和嚟嘅嗰個，我印象，因為你明唔明啊？咁其實我係多口嘅。我認為我自己即係唔應該喺即係咁，佢又攞我又懶直咁樣問我，咪照講咯，你係咪啊？咁我照講嘅。我話佢應該係唔好即係有少少近阿 Sir 咯，因為阿 Sir 呢個係已經係佢玩精細咧係絕晒嘅。我覺得呢行係你好難有突破嘅。啊，結果突然間和仔咧就唔知點解應該唔關我事啊！佢話咧轉咗一個卡通少少嘅風格喎，係咪啊？即係嗰啲人咧係唔同晒嘅，完全即係啲眼又大啲啊，啲奸角啊嗰啲。尤其你見到啦，係咪啊？係唔同嘅，完全係脫咗另外一個，所以佢有一個個人嘅畫風。我覺得係精細得嚟咧，其實佢有一種，佢即係有一種放地嘅不足 feel 咧，係都係佢自己一個好獨有嘅風格。係啊，我都梗係啦，你明唔明啊？當然梗係，即係我自己中意科幻㗎嘛。我由到尾，如果唔係我初靚仔嘅時候都唔會畫啲星球大戰啊、異形嗰啲，我係中意啲古靈精怪嘢開始嘅，咁樣嘅，所以我都係想，梗係畫科幻啦。其實我想畫搞笑，即係好無厘頭嗰啲，我想試下做翻呢啲，即係我做咗好多認真嘢，好似野狼與馬利算唔算半搞笑？都算喎，有啲幽默嗰種，算係啊，可以啊。喂，已經好黐線㗎咯喎！即係我睇我有買㗎，我買晒㗎，我覺得好笑㗎。即係你嗰啲對白係你咁寫嘅啫，我真係唔敢。